大家好，我係 Stephen Ken 簡先生。你哋係咪仲緊用1個鐘頭嚟煮餐飯呢？嗱，我用緊呢部機3分鐘就可以做3道菜。今日我就即刻做俾大家睇下，咁你就會睇到點樣可以3分鐘做到3道菜。嗱，而家開始啦，我先將嗰個號碼擺去000。100 ，OK， OK， 咁我咧個盒就打開咗啦。打開咗之後，我就將個餸擺咗去，閂埋個黑門。咁第二個又開始 ，OK。嗱，咁佢又打開個門，我又將佢放入去，閂埋個門。再放一個，嗱，而家3個餸都放晒落去個機度，佢就開始煮緊㗎啦。咁好快脆，即係我係真係講都冇咁快啊，2-3分鐘佢就馬上做好啦。咁而家嚟講，佢已經係做緊㗎啦，根本喺上邊工作緊。嗱，依家睇緊，好快脆。仲有一個1分鐘完，有個1分鐘到，有個仲有60秒，咁就變咗我哋3個餸咧，好快脆就完全做好晒㗎啦。咁而家嚟講咧，如果我哋差唔多完嘅時間，我就準備將個餸咧，佢個機門就會打開嘅，個機門打開個機門打開咧，我哋就只要將嗰個餸攞出嚟，倒落碟度，咁就可以上桌食飯㗎啦。真係好簡單嘅方法㗎咋咁而家咧好快脆，仲有一個21秒就做完㗎啦。咁所以大家可以俾少少時間睇下，根本呢樣嘢真係可以幫大家慳到時間、慳到錢同埋省卻麻煩，唔使咁大油煙。嗱，呢個機煮嘢咧，仲有一個好優點冇油煙。依家第一個餸做好咗啦，咁我依家佢打開咗之後，你睇下佢煙喳喳聲走出嚟，咁我就將佢攞出嚟放喺台面打開個蓋，哇！你睇到喳喳聲個餸已經熱辣啦。好啦，我將佢放咗落碟度先。第二個又嚟咗啦，第3個都做埋啦，3個餸都出晒嚟啦。嗱，而家呢個又出嚟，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麻婆豆腐。嗱，大家睇到呢個麻婆豆腐，我將佢放落碟第3個餸熱辣辣全部都熱辣辣第3個第3個正呢個係海鮮呢個我哋叫做豉油黃蝦，即係海鮮非常正，真係呢個蝦你睇下，哇！呢個海鮮一流添嗱，你睇下呢個海鮮大家睇唔睇到非常之靚咁可以話時間話咁快，3個餸就做好晒啦。有海鮮又有呢個係齋菜，又有豆腐，咁你話啦，幾豐富嘅一餐係嘛？幾分鐘你睇住我已經可以全部搞掂晒。嗱，如果大家好有興趣，我呢部咁嘅我叫佢做先智生嘅 AI 智能嘅煮餸機咧，有興趣嘅話咧，記得啦，俾一個 like 我，點讚、留言、分享俾你啲朋友。咁我跟住嚟咧就留意我嘅頻道，我會繼續煮好多唔同嘅餸俾大家睇。今日只係43個，其實呢個餸我呢個機可以煮好多唔同嘅餸㗎。記得咯我係 Stephen Ken 簡先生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